今次試咗老碗燴，睇下超市嘅菜價，再睇下糕點。晚餐就食客家菜，去埋羅湖口岸先返香港。鍾意嘅話記得訂閱、讚好、留言、分享。大家好，我係紅豆 T。上集講到我喺卓悅匯 L 出口出，搭地鐵就喺福田口岸6個站就到啦。行咗小梅林，有興趣嘅話可以睇返上一條片。今次喺返呢度，去咗老碗燴食嘢，睇下個餐牌先。有水同紅棗茶飲飲，紅棗茶個味好夠濃喎，真係唔錯啊！叫咗肉夾饃，一開二，餅皮好酥脆，唔乾，好好食啊！叫咗個羊髀食。又唔係好酥喎，啲肉質又嫩，唔錯喎。叫埋個菠菜麵食，因為驚辣，所以要求個汁另上。菠菜麵就有芫茜、牛腩粒同埋半隻流心蛋。麵質都好彈牙，牛腩粒就夠腍，好好食。呢間食物質素真係唔錯啊！食完之後就去咗茉莉奶白買嘢飲，買咗杯油甘橄欖黃皮檸檬茶，味道都唔錯喎。呢邊有永輝超市。就有盧溪河賣糕點嘅，睇下先都好吸引喎。而家就行下超市。睇下啲菜品種類都幾多喎。有埋菜品嘅價錢。啲麵包先，呢邊有紙巾同濕紙巾提供，有麵包試食喎。味道有啲酸，有啲中式包點。有熟食，
晚餐就去咗煙城市廣場嘅客家本色。睇下個餐牌先，叫咗個手撕雞，熱辣辣，雞肉就有鹹味，但係肉質有啲偏鹹。叫埋個釀豆腐，都好有豆味喎，呢個好食。可惜餐廳唔夠冷氣，越食就越熱。而家就搭地鐵返羅湖口岸。返香港之前，梗係要睇下條美食街啦。有千戶甜品，有粉麵飯食，都有位坐。甜品鋪、雙皮奶、茶飲店，又有間雙皮奶。有間飯團，燒味，羅湖口岸條美食街真係多嘢食啊！蟹桂、牛肉餅同鍋盔。今日嘅行程完結，鍾意嘅話記得訂閱、讚好、留言、分享，再見。